哋兩個成日都搶來搶去，呢個互動咧，其實對於佢即係身心嘅發展啊，或者喺野外其實都會有機會有雙胞胎嘅熊貓，或者有啲熊貓 BB 一齊，佢都要學習下喺即係一個競爭嘅環境度去取勝。咁另外就係頭先你睇到一出嚟嘅時候，佢喺度聞嗰度門啦。其實每日朝頭早咧，佢出嚟都會喺嗰個位置度聞，好多時會有媽咪嘅一啲氣味，有呢啲媽咪嘅聲，抹一啲氣味塗抹咗喺嗰度。我今朝有同大家講過啦，細佬每朝都喺度講嘢，真係每一朝都喺呢度去一去，所以佢個私家位嚟㗎呢個係，真係每一朝都喺度。可唔可以透露下佢而家幾重口？而家細佬同家姐咧，平均嚟講有32 kg， 咁有時去到34，咁我諗有時就31點幾，咁32係一個平均值咯。咁呢個都係一個佢哋正常健康嘅一個成長嘅水平。我知成年嘅熊貓係應該唔會8公斤㗎嘛。最重其實可以去到雄性大熊貓去到150至到160公斤。咁通常雌性咧大概100至到120幾。咁呢啲都係一個大熊貓嘅一個體重嘅平均值。咁所以其實而家佢都仲係好小朋友嘅，30幾 kg。咁你哋諗住捧到幾時啊？諗到捧到幾時啊？呢個真係一個好嘅問題。如果以我照顧盈盈樂樂嘅經驗咧，其實去到佢哋1歲半左右啦，其實就係非常非常困難地，唔好話捧住啦。其實我哋喺同場同佢一齊去做護理啊、餵食嘅時候都比較困難㗎，因為其實佢哋體型好大。咁同埋當我哋一個護理員要對付或者應付或者處理兩隻BB 嘅時候，都會比較吃力啦。初我記得係你哋係抱出嚟，而家咧就其實而家都比較少抱出嚟啦，因為其實對條腰個負擔都幾重，尤其是我哋嘅奶媽啦，即係我同阿小志哥哥都應該勉強頂得順嘅，但係啲女士嘅奶媽咧就我成日提佢哋要小心條腰啦。而家我哋好少咁樣捧噶啦，我哋喺後勤咧會用一個桶。而一個桶，咁佢係好中意，即係小朋友中意玩咧，佢會捐入個桶嗰度。咁我哋去一捐入去，我哋就拎起個桶，就推一間房推另一間房。咁呢個可以令到我哋減少咧受傷嘅機會。好啊！呢啲鼓舞啊，非常好，我覺得啱啱先。我哋都再碰下。咁上個星期咧就即係我見家姐細佬咧喺嗰邊喺個樹枝度咧咁樣跌咗落嚟。有冇你有見到嗰個？有啊！家長好似跌得大家覺得點樣咧？大家有冇得加固啊？嗰啲樹枝有冇得加固啊？係啊！首先你覺得係咪好驚嚇啊？好擔心啊嘛？後尾有冇睇翻佢跌完落嚟之後嗰個反應係點？家姐 OK 嘅，但家姐跌得金有少少即係顛顛簸簸、暈暈地，咁跟住就即刻就爬翻上樹。其實咧頭先有朋友問會唔會去加固咧？其實咧我哋好難去加固一啲 branch 咁幼嘅樹枝，不過咧我哋定期會修剪嘅。咁隨住佢咧留意下佢中意玩邊啲位置咧，我哋奶爸奶媽會定期修剪。咁但係其實唔使擔心嘅，因為其實佢本身我都即係分享過多次，佢個骨骼同個肌肉啊，同埋一啲皮下脂肪，其實都係去設計到佢喺野外有機會佢都會跌落嚟。咁當然啦，我哋都做咗好多預防措施嘅，咁確保佢跌落嚟嘅時候，咁唔會有一啲嚴重嘅受傷。即係我哋會定時修剪啦，係有啲預防措施啦。咁所以其實本身佢哋都跌得撞得嘅。都有啲，其實都係啊，因為嗰啲抗跌訓練，大家成日都會睇到或者聽到奶爸奶媽分享喺野外或者喺其他一啲飼養設施，你見到媽咪都幾粗魯嘅有時，咁仍然屬於溫柔派嘅媽咪，係啊，咁但係都要去鍛鍊下佢哋嘅，因為始終唔係淨係錫佢哋就得嘅，即係有時都要等佢有翻一個自己照顧自己嘅能力。咁另外就係有啲fans 嗰日跌完落嚟之後好緊張，我其實睇住個閉路電視都落咗嚟，咁我都即刻同佢哋講嘅時候，佢哋見到咁快就已經好似醒翻啊，爬翻上樹，其實佢哋冇乜大礙咁樣。咁但係我哋都會特別留意住得閒修剪下嗰個。即係我哋得閒修剪下啦，但係就唔會重新設計噶啦。咁我哋盡量就補翻一個自然嘅環境俾佢哋。我哋如果你話重新設計咧，我哋間中咧會就住動物嘅需要去改變下棲息地入邊啲攀爬架，譬如好似爸爸樂樂隔籬嗰度咧，
其實我哋就增加咗一個攀爬架。咁一陣間有時間你都可以睇到。為咗動物安全，我哋或者係為咗一個適時嘅轉換下一個家私，有啲環境俾佢作為一個環境豐容。咁我想問，即係落來啊，滑梯好開心，好多係咯，有水池，係好輕鬆嘅時候有水池。其實咧呢個問題咧，當拆開咗個帆布，好多 fans 都問噶啦，冇咁快嘅，其他家姐細佬或者家姐冇咁快嘅，因為咧其實我諗佢哋暫時都需要同媽咪一齊居住，同埋咧如果深水清嘅 fans 咧都會留意到，我哋暫時咧未去恢復翻嗰條河流。同埋個瀑布俾 BB 仔，我哋要測試下究竟佢哋對於一啲流水嘅一啲環境嘅一啲反應啦，同埋我諗一步步嚟，我哋會恢復翻呢條梯啦，開翻個瀑布啦。咁去到低地 Lowland 嗰邊，你見到咁大條河，其實都有一定嘅危險性，咁所以我哋冇咁快會換翻個。咁同埋爸爸樂樂都係啱啱去享用緊呢一個新嘅攀爬架，等佢自己 explore 下先啦嚇。暫時我未見到佢真係玩過上滑梯嘅，我諗佢需要去建立佢多啲自信心先，但係佢會爬到去上面最高嗰層㗎啦已經。所以又透露咗俾大家啦，我哋先試下條小河，再試隔離個瀑布，再慢慢一步一步嚟撐嘅。係啊，同埋如果最近咧有啲粉絲同朋友都問樂樂咧，可能佢啲毛髮啊，即係其實定期佢都會有一個換毛嘅情況，尤其是佢玩水玩得密嘅時候咧。佢咧喺個腰部以下咧，其實有一個好似薄咗啊，甩咗啲毛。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季節性，同埋佢玩水嘅時候甩咗啲毛。咁變咗我哋喺呢段時間，我哋未去真係預備好咧，即係俾家得去玩水，或者咁長時間浸喺一啲水入邊咯。咁所以我哋會慢慢去安排俾佢哋。咁好重要嘅資訊喺度多次，即係樂咧仲係甩毛，我哋亦都有獸醫檢查過嘅，我相信。但係咧就因為佢中意玩水啦，咁同埋開始換季啊，咁佢哋又中意換毛，浸得水多啦，嗰啲毛其實生得咁快啫。但係佢係身體好好嘅，好健康嘅。咁另外咧，即係佢哋都開始大㗎嘛，係咪？可唔可以透露下佢哋會唔會有新居啊？幾時有新居啊？有留意大熊貓，係係啦，好好啊！佢都知道有部分我有安排嘅，喺威威邊地，我哋揾咗個位咧。其實喺26年開始會動工啦，咁希望喺27年嘅可能第二季度，咁有一個新嘅熊貓嘅棲息地。咁到時候咧，其實我哋有6隻大熊貓嘛，咁我哋就可以有足夠大同埋一啲新嘅棲息地安排俾我哋6隻國寶大熊貓。我成日都同媽媽分開，係媽佢哋係有地方住嘅，我哋有地方嘅。頭先我聽到有個問題就係咪同媽咪分開啦？不嬲佢都同爸爸分開嘅，因為佢係一個獨居動物。媽咪咧就其實一般大熊貓咧去到2歲至3歲咧喺野外咧都會分開。咁我哋會隨住喺呢個自然行為或者自然嘅發展去安排俾佢。可唔可以有一個要求啊？如果新居咧，啲玻璃可唔可以唔好反光？我即刻抹低先同你講，我會抹低嘅。係啊，真係好難影相嘅反光，真係影咗都唔靚，係咪？我抹低咗同啲設計師講。實際要求嚟嘅。其實爸爸有冇真係即面對面見過佢？其實就冇嘅，我哋亦都唔會破壞咗喺即係自然界佢一個定律，或者係如果佢真係見到爸爸。或者係有啲氣味嘅交換咗咧，其實對於母子都唔係咁好。媽媽仲認得佢？其實咧我諗佢哋會透過個氣味去認得，即係個別大熊貓嘅個體。咁佢哋都有一定嘅記憶嚟嘅，但係咪真係仲即係記住佢係我嘅小朋友啊，或者係點咧？其實我哋暫時冇一啲科學嘅一啲根據去證明。係啊，咁佢哋長大咗都好多次啦。其實熊貓成年嘅熊貓咧係獨立生活嘅，咁所以佢哋都會慢慢需要一個自己嘅環境啦。多謝冇啊。